正常人第一次去當鋪一定有少少緊張，所以你一入到去要先留喺遮醜板嘅位置度，唔好直接入去。喂，多咗其實。喺呢個時候，個二叔公應該會問你，記住千祈唔好應佢，等到佢問你第3次嘅時候，你先行過去答佢。等一陣，等一陣，行過去嘅腳步都要放慢，最好係拖住你行。OK。雖然二叔公好似喺高位度，而你面前亦都好似有好多嘢擋住你咁，但係其實你身後有塊鏡，而佢係可以睇到晒你全身嘅 body language， 所以你個身千祈唔好亂喐，而亦都盡量唔好同佢有任何嘅眼神交流，亦都千祈唔好亂講嘢。唉，咁問佢下啊嘛。家姐 ，action。我下午茶。黐線咩？7條你想肥死佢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先生啊，俾我幾秒鐘。分3份。啊，3茶，3條晚飯。如果佢唔肯食咧，我出去同佢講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老友，你隻錶好新喎，錶身有少少花。啊，哥仔，呢隻錶咁靚，一定係啲好重要嘅人送俾你㗎啦，係咪啊？係，我老婆送嘅，所以當唔到咧，好難同佢交代啊。 72000啊，盡㗎啦。好啊，盡。開單。知道。身份證啊，唔該。堅叔，當票。好。當鋪規矩，4個月為一期，年息3厘半。你繼續俾息咧，就可以一路當落去。如果唔係，當你斷檔啊。收。寫翻資料上去。堅叔，大鑊啦！蝦餃食完之後咧，仲話好肚餓喎，仲叫得好陰公啊！俾你縱壞晒佢真係啊！點唔夠飽啫？夠晒飽㗎啦。堅叔，搞掂。夠鐘啦！堅叔，不如我幫你對數啊！唔使啦，今晚有啲攰，想早啲瞓。早唞，堅叔。古古怪怪咁嘅，唔通佢發現咗我哋？兵不厭詐，最緊要小心行事。我哋今晚唔好瞓覺，要保持最高境界嘅狀態。OK。唔瞓覺，我強項啦。安全起見，加返幾個鬧鐘先。醒啊！唔好瞓啊！頂住啊！垃圾！唉，5分鐘，5分鐘，你瞓5分鐘，OK，5分鐘。
學人講經濟，講做生意，識條鐵啊你！要入就係個最大間嘅，要賺我真係找盡。係全香港最貴最靚嘅老人院，我都想佢住得舒服㗎嘛。咁到時老人院嘅錢記得預埋我。8點鐘，我明明琴晚校咗鬧鐘喎。幾點啊？8點？邊個熄我鬧鐘啊？堅叔應該熄咗我個電話啊！堅叔啲嘢唔見晒啊！堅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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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家姐啊！做乜嘢？堅叔，堅叔，堅叔，我掉翻頭揾啦。點啊？我嗰邊都冇。我諗佢唔會翻嚟嘅。家姐，呢啲 number 我哋生日日期嚟嘅，26。OK。阿玲、阿俊，我係時候走啦。當鋪係屬於你哋，我守住呢個地方嘅日子已經係完結嘅時候。屋契上面只有我個名，可以承繼光明大廈，流傳落去，幫助街坊渡過難關。我已經將物業轉讓俾你哋。記得為蝦餃啊，同埋同佢玩多啲。小老寶入邊有呢幾十年嚟一啲好特別嘅客人斷檔咗嘅貨，對佢哋係好有紀念價值嘅。如果你有能力，就請你哋代我還翻俾佢哋，將貨物還俾物主或者係佢哋嘅後人。我走啦。唔好掛念，堅叔。安生你好，呢邊。兩位啊，咁我睇過晒你哋啲文件㗎啦，咁啊冇乜問題嘅。
咁你睇翻呢度都比較舊，同埋好多嘢都要執啦。咁你哋放手嗰個價錢就可能比較浪少少，但係我哋都盡力去做啊。咁有咩消息，我哋第一時間通知你嘅。咁啊，關生關小姐啊，嗱，而家我哋咧今日咧就先簽一份咧，就係放盤合約先。咁啊，你睇睇有冇咩問題？如果冇問題嘅話，麻煩喺上邊簽翻個名。估唔到連蝦餃都走咗。咁可能佢都想幫手揾建築啫。白傑叔，英姐，姐，阿俊，阿玲，係咪有啊堅叔嘅消息啊？係咪啊？未有啊，不過我哋有啲嘢想還俾你。堅叔吩咐我哋要將啲斷檔咗嘅貨還翻俾啲主人。好啊。呢張相係相入邊係堅叔同埋美琴，呢一張係佢哋兩個一齊最後嘅一張相。佢自己就暈咗喺後巷，佢就係着住嗰件皮褸，拎住個錘仔，撬開咗個後門，甚至乎我唔要條命，送翻俾阿堅。